蘭波一丁目6號、9號嘅一間叫做日本第一炸橫江蘭波店。呢度啲嘢咧就橫江店咧，我第一次見到嘅時候咧就啲嘢好大碟，係雙膊手食嘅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啲炒麵啊、鰻魚飯啊，因為我哋嗰日咧晏晝食得好飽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冇嗌好多嘢。咁啊，嗌咗啲意粉啊、炒麵啊，就咁就算啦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就再食多少少小食，但我就因為冇拍到，所以就變成得咁多嘢食。咁啊，跟住大概埋單好平嘅啫。咁啊，我哋就幾個人都係100蚊、100零蚊鬆啲就落咗樓。但係如果你話多啲人嘅話咧，你可以嗌佢啲10人份餐，哇！嗰啲真係好大碟，好多。因為我見到樓下啲鬼佬咧，個個都喺度嗌嗰啲嘢食，咁啊，所以抵食嘅，OK 嘅。張相嗰度咁啦，就見到我哋係啦，跟住咧就呢個就係佢個門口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認住下嘅。咁到時去嘅時候，大家就去睇下啦。拜拜。